嘅時候咧，我就成日都覺得政治唔關我事啊，我喺下低嗰啲嚟嘅啫嘛。佢啲高官做咩唔關我事噶，咁佢中意做咪做咯，唔影響到我已經覺得 OK 嘅咯，我覺得。咁呢一方面嗱，你咁中意同你爸爸傾偈啦，佢又唔睬你啊，但係你會唔會同佢講呢啲啊？爸爸係點解啦？立法會係咁樣噶，即係你會唔會問呢啲問題噶？喺 LS 考試之前嗰幾日係會嘅。一定係有啲特別原因啊！係，即係佢幫你補習，讀報紙俾你聽。即係譬如話我睇下新聞，有啲覺得我唔係幾明佢講乜嘢，咁咪問下我爸咁樣咯。好嗱，你哋三位咧，其實同屋企關係咁好啦，你哋覺唔覺得係難得噶？即係喺你哋班，我好講。點解咧？不如你哋講下你周遭見到嘅其他嘅同你哋即係同學朋友嘅世界係點樣？即係可能我傳統啲啦，咁我覺得屋企咧係要齊齊整整，然之後成日要喺屋企一齊食飯嘅。咁但係我有唔少同學咧，可能屋企已經離咗婚啦，或者喺屋企嘅廚房根本係冇用嘅，嗌外賣咁嗰啲咧，咁我覺得比起佢哋係幸福好多咯。媽媽煮飯係，莊嘉怡，我覺得其實都係已經係好幸福嗰啲嚟嘅啦，因為同 Rita 所講一樣啦，即係齊齊整整咁樣去食飯，同埋其實我身邊有幾個朋友，佢哋屋企都係有啲事嘅，除咗離婚呢啲嘢之外，佢爹哋媽咪對佢都好嚴厲，佢哋成日都打佢，之後我成日都覺得佢哋好慘，我就覺得自己好幸福。佢哋有冇話過俾你聽點解佢哋嘅家長咁樣去對待佢哋咧？經濟狀況唔係幾好嘅，佢媽咪就成日都想佢成才，咁就用呢啲比較暴力少少嘅方法。另外一個朋友就係佢爹哋媽咪以前都捱過苦，咁而都仲係希望自己個女會努力啲。我都覺得自己係真係好幸福嘅，即係因為我哋係直資學校，咁我哋啲同學嘅屋企背景都比較富裕，咁好多時候可能佢哋嘅爹哋媽咪就比較忽略咗佢哋嘅感受啊，譬如即係掛住出去工作，去幾個禮拜啊，或者幾個月都唔翻屋企嗰啲，然後可能就咁俾啲錢佢哋，咁就留佢哋喺屋企。我覺得佢哋唔係真係好感受到嗰種愛嘅感覺，咁但係我哋屋企就相處得好好，好融洽，亦都唔會話為咗啲錢而有任何嘅拗撬，講錢傷感情啊嘛。好，三位，我哋停一停下，我哋而家有客戶嘅信息。90後如何？鄧健明。一個小時嘅節目已經去到尾聲嘅部分啦。咁啊，三個女同學，對於你哋嚟講，係咪如果你哋第時賺到錢，係月薪幾多？你覺得見得人啊？其實冇一個好明確嘅數字，因為而家通脹咁勁，唔知將來會係點。以而家啦，以而家，即係你覺得見得人啊？講得俾親戚朋友聽都幾 OK 啦。其實我覺得，如果對我自己講，可能15000到3萬左右，呢個係我覺得係可以嘅。其實已經係。其實我覺得你賺錢唔係俾人睇嘅，你養得你自己，養得你父母咁咪得咯，唔需要話你一定要賺到某個數目，然後我俾你睇嘅話我好勁啊，咁樣唔需要咁樣噶嘛。其實我覺得夠咪得咯，要咁多做乜啫？咁但係你都想俾一個即係舒適啲嘅環境俾爹哋媽咪噶嘛？咁你夠錢話要舒適啲嘅環境咁咪得咯？我大概就我覺得2-3萬到啦，一開始唔好太過 set 太高嘅 target， 同埋我應該係會即係 set 一個 target， 譬如我媽咪嘅話一定要記住，即係譬如你 set 10年之內儲到幾多萬咁樣，咁我覺得先至比較有用咯。如果唔係，我諗我成世就算我有10萬人工，我都儲唔到錢。難得有3個女仔喺度，港女係乜嘢？我唔會認噶。唔係，我覺得港女咧有樣嘢，其實呢個特徵我哋3個都有，即係有懶音。3個有嘅，呢個未聽過。幾好啊！佢為一件事落個新定義，其中一樣嘢有懶音。OK， 即係咧。好啦，算啦，我推翻頭先嘅嘢啦。我係一個港女嚟嘅，除咗唔貪靚咯。我唔中意貪靚，我成日覺得好煩嘅。啲人點解要化晒妝先出得街？好似唔化妝唔見得人會死咁樣，我唔明咯。即係你哋都覺得係負面嘅。咁但係我又覺得唔係完全負面咯，可能即係而家啲女性特別喺香港咧，佢哋工作能力係高咗，講真係高過以前好多。咁佢哋好自然會有多啲要求咁啦，但係
即係可能對佢哋嚟講啲要求可能佢覺得好正常嘅，咁但係對其他人嚟講可能有少少苛刻或者係難以接受咯。跳到去愛情，你個男朋友揾嘅錢比你少，咁又唔係要佢啲錢冇所謂嘅。嗱，你諗下，你揾2萬，原來佢揾1萬嘅啫，咁點啊？第時結婚噶咯噃，有冇諗過呢啲問題咧？咁呢個價值觀嘅問題。咁兩個結婚嘅事冇所謂啦，咁你兩個夾錢咪得咯。但係你會夾多啲嘅喎。冇所謂啦，咁結婚係兩個人嘅事啊嘛，唔通佢少錢佢夾得少過你，你就因為咁樣而唔中意佢唔同你結婚嘅？Rita 猛岌頭同埋遞個 V 嘅手勢，冇錯，我撐你。阿鄧貝欣呢？我覺得最緊要佢肯努力嘅，即係有嗰個心嘅啫。即係譬如如果你有錢，即係好似我哋學校某啲男仔啦，就算佢屋企非常之富裕，但係佢唔肯努力去讀書，亦都覺得成世可以用佢爹哋媽咪啲錢咁樣，咁我覺得佢唔肯去努力，就算佢幾有錢都冇用，就算佢真係搵10萬都冇用啦。即係你肯努力嘅，你一定儲到一筆錢嘅，可以同我一齊去分擔呢一個壓力咯。我覺得係。咁而家咧做爸爸媽媽咧，好多時都講噶啦，老豆養仔，仔養仔，即係話你哋係唔會可以照顧翻啲即係上一代嘅，即係第時成長嘅時候咁。你哋有冇望過自己嘅爸爸媽媽第時我要照顧佢，尤其是一個嗰啲。因為有啲面青啦，佢哋唔係啊，佢哋養咗我，即係講真，真係含辛茹苦咁樣養咗我咁多年咧，我覺得係有責任，亦都係有一個義務係去關心翻、照顧翻佢哋嘅。咁我唔想即係，如果我有能力，我都想希望佢哋將來係開心、舒服嘅。咁我覺得係最重要咯。如果我第時即係有啲咁嘅情況嘅話咧，我覺得我可能會唔生個仔住養咗我爸媽先咯，即係自己夠晒錢有能力養起兩邊嘅時候，先話要生仔咯。我覺得呢樣嘢係必須要做到啦，孝養呢樣嘢係咪先？一定要做到噶嘛，兼且我仲有一個細妹要照顧。你哋而家嘅夢想係乜嘢啊？我諗我哋而家大家嘅夢想都係入咗大學先咯，係咯，因為呢個真係將來決定你以後嘅一生嘅，基本上係。如果入到大學，你會係讀咩學系啊？我應該會係我想讀傳媒呢一方面嘅，因為即係大家聽到我哋而家嚟呢個節目都證明我好想係做呢一方面嘅工作啦。即係同埋我本身係比較擅長啲，譬如寫文章啊、文科嗰啲，所以我都覺得自己比較適合傳媒呢一方面嘅工作咯。所以我想將來都係讀呢一方面嘅學系。好啊，火做咩眼光光？乜嘢？你個樣好惆悵，因為唔係我其實呢個人好飄忽嘅，我成日即係自己嘅夢想啊、理想成日都定唔到嘅，因為其實我現時其實主要都有2個夢想，第一個就係我希望可以做一個小學嘅老師，同埋可能如果我得嘅話，我想做配音員。但係因為我爸成日都話我性格唔啱咧，成日都會即係一係我就蝦啲細路，一係就細路蝦翻我。你叫我唔好做小學老師喎。我呢個人咧好怪嘅，即係譬如話，如果我見到有啲人，我覺得佢能力低過我，有啲嘢我做到佢做唔到係正常嘅，我就會好有耐性咁樣。但係如果我覺得譬如話佢能力應該可以高過我，但係佢有啲嘢係做得冇我咁好，我就會覺得好猛咯，唔知點解。咁